佢支竹仔啊！喂，叫下落，你下落呢度。唔使船頭，船尾啊！慢慢嚟，放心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收啊收啊，傑，有得收就收啊！有收先得㗎，傻！係到車啊！阿傑啊！我而家船底，而家船底。第一部車，第一部車到船尾啊！唔係，而家喺船中間。而家翻到船嚟，而家船中間。拍先，拍先。線啊線啊！冇線啊！慢慢嚟，唔使急。點啊？咁大嘅仆街啊！哇！唔怕唔怕，收啊傑！唔使坐，冇問題。收啊傑！橋撈邊幾個係啊？冇嘈，放心。得掂啊掂！喂，魚塘咁啊，好似睇住入裝，睇住入裝。好撚似釣緊魚塘咁啊！飛啦佢，係啊，飛咗飛出去唔緊要啊！阿傑，魚塘啊，睇住入裝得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放緊紙要唔好嘈。邊個打邊個啊？哇！嗰支竹仔好撚精神啊！阿傑，得嘅喎，嗰支竹仔得嘅喎，原來。好，又俾佢。喂，大雄唔係望住我哋喎，喂！唔好嘈啊！開咗機未啊？開咗。慢慢嚟，唔係，仲係嗰邊，係呢邊。冇嘈住。叫呢邊，叫嗰邊。左手邊，叫左手邊，叫佢啊！埋隻碌柒叫鳩嘅，仲慌？得，收啊！唔怕，冇事，係叫住係咪啊？定俾人咪捱街，收，快啲收，頂啦，翻出嚟。升高嘅時候，嗰個攞住支竹嘅角度。冇錯，收，快啲收。翻過嚟呢邊㗎啦，係啊，係個籃底添，冇曬。唔係，啱啱穿過一次嘅。快啲，冇俾佢埋。係啊，very good，係啊，釣魚塘咁，係啊，釣魚塘咁，總之釣魚塘咁就得㗎啦。有冇翻轉頭？係啊，有得收就收啊，冇啊，唔怕，有經驗人士，勁啲啦。低住，有冇穿籃底？而家喺船後邊啊。船後邊你過欄啊，一係過咗佢先啦，一係冇用啊。係啊，過咗放少少過咗，係啊，過咗佢就玩啦。係點啊？點？慢嚟，唔使急。啊，點樣開啲魚竹？係嘅。或者嗰個魚竹係啦，游一段。喂，唔好捉大氣，表哥行翻正中間。表哥行好難攻啊佢。喂，冇力啊條魚冇力啊。收到。條魚冇力。收到。個人都冇力啊！屌你老母喺泥到閪咁，中條黃立倉就係嘈閪龍。係啊。喂，船底啊，睇住啊，你落嚟啊。得啦。唔使落，快船啦，有經驗。Very good. 哦，幾撚快啦！屌你！有呢邊啊，好撚大，應該咯。佢嗰條好撚大，放債你，你都好撚大應該咯。差嗰條咯。收工先搞啲咁嘅嘢都柒咯。又嗰船底。飲杯點得啊？咁啊，飲杯落啊嘛。係啊，攞住個水啫，唔好而家。船底啊，你睇住啊，穿過去。慢慢嚟。哦，又喺呢邊 ，very good。哦，定啲嚟，叫抹汗先啦，真係。有冇中多條啊？唔得，哇！俾佢，如果爆俾佢啊，見。俾佢。收，俾完佢又收。好似精神，釣魚塘咁啊，總之。釣魚塘啊，釣魚塘。
翻幾多邊係啦，喂，精神啊呢下馬步，再嚟收收，攞住足係啊，攞住，等佢感覺辛苦，咁就攞到佢啦。冇電，真係炒南瓜添喎。冇怕撚到冇晒電，頂住頂住，有撚電㗎嘛？堅有排有撚排啊！佢支竹仔咁閪遠，我放咗出去。係落樹仔。5次啊3次，哇！你破紀錄喎，真係破紀錄啊！我啲竹仔破紀錄，點啊見？冇計啊，冇計喎！唔通你唔俾佢起我？啊！一係就嗱啲買把鉸剪熟啊！好似白叻要等滯咁。係啊，收下件，收唔得啊！一爆又飛埋啊！收啊件，再收啊！未叫得起啊，收。唔緊要佢啊，收嘅直接。冇俾佢埋街啊！冇俾佢鏟街係啊，係啊係啊。有機啊有機啊有機啊！點撚到甩完啦？有機啊！定啲係慢啲定啲係慢啲。小心慢慢。得，放心。得啊放下。係你㗎你㗎。仲撚晒。好，準備我哋記得10分鐘後添，記得嗰邊。啊！攞撚咗個點啊？爆佢點啊？好硬死頂啊！嗰邊。得。冇掹佢埋嚟啊！我一抬，而家抬起佢啊！俾佢見下光啊！你咁穩定啊，係啊！佢衝過行好撚好嚟我唔中意行翻嚟做，條拎攞佢高個機率大好多㗎。冇撚機率，係嘛？得，翻熱好多，拎曬上我。我見到，唔係好大，差唔多。兩邊。大的添。大你一兩。點解佢個點啊？點解跌啊？嗰個冠軍啊！連手足都未知邊個冠軍。係啊，我都話大撚鑊啊！好撚刺激啊！叔。龍鬚啊！豬龍鬚我估計你。豬龍鬚碌柒啊！真係。食邊條啊？食翻去食下嘅姜花雞先食。